Hello，大家好，我係江大威勝嘅嗱。今日咧大家睇下呢個森林奇景冇錯就嚟到我哋江大錦嘅山河嘅別墅景啦。點解今日去拍攝別墅咧？因為好多香港朋友佢係留言私信俾勝哥，佢話你哋有冇啲最大少少嘅貨值？佢話139方都係唔夠大。今日咧就拍攝俾大家我哋嘅別墅一個好靚、好奢華一個貨值。先睇下呢個入住情況先。首先咧，呢一棟嘅業主咧，佢又打通咗嘅，即係買咗我哋別墅雙拼嘅統一戶型就286平方嘅，咁佢又買咗一棟，打通咗就520啦。好似呢邊啲都係入住咗噶啦。我哋別墅咧總共咧就6排嘅，全部都統一戶型286方雙拼，一棟有520方嘅，就贈送前後花園180到200不等嘅個花園係贈送嘅。好似呢啲咁全部都買咗噶啦，有個別就入住咗，裝修緊，有啲就未裝修嘅，所以我哋別墅區都入住率係非常高嘅。依家我哋所在位置咧就第2排，係啦，第2排。等下咧我哋就去參觀一個已經賣咗嘅板房，早期已經賣咗噶啦，我哋又借咗業主嘅鎖匙，俾大家感受下當年嘅別墅樣板間嘅裝修風格如何嘅。好似呢啲咁，都係睇個外貌都知道係當地嘅石槽老闆自己裝修啲風格都係自己開石開料噶啦。其實佢個別墅都好多都係原有嘅風格咧，就冇點改動嘅，就係簡單咁改咗嘅花園，同埋嘅黐咗磚啦。好似啲咁嘅裝咗個大門，就搭咗個陽光棚，就種咗啲綠植後花園，整咗個假石山假魚池咁。呢啲咁嘅，基本上我哋嘅別墅都係咁大花園，好多係整咗啲松樹哇！呢一個花園就買得值正呢個花園起碼都接近200個平方呢個咧就別墅嘅露天嘅停車場，即係有業主朋友自己其實自己別墅嘅花園都可以停到3、4、5台車啦，都唔夠停可以停翻啲露天車位冇問題嘅。依家我哋就跟住呢個綠道就去參觀翻我哋別墅嘅一個樣板房先。別墅呢邊就對面就我哋嘅東區，就係我哋洋房區啦。幾茂盛，今日就雖然就係陰天，有少少悶熱，但係見到咁多朋友好熱情咁留言同勝哥互動咧，所以勝哥今期就拍一期新產品俾大家參觀下，因為我哋即係好少拍別墅嘅，但係今次啲朋友話139方咁大嘅單位都未能夠滿足到佢，就問勝哥有冇啲大啲嘅，咁為咗滿足呢位朋友，我哋今次就馬上去參觀下我哋嘅別墅嘅樣板房，我哋馬上去。依家嚟到我哋別墅區嘅係1樓，我哋別墅一共係3層半嘅，1樓就做咗個吊燈籠嘅吊燈，呢邊係客廳，呢邊係餐廳，係啦，好大氣，同埋個樓高係好高嘅，接近差唔多到4米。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廚房就十分之方正嘅好大，就係個廚房接近10個平方，十分之舒服，仲有2個大明窗。同埋呢邊咧1樓咧就帶咗個呢邊有1樓嘅衛生間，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長者房。係啦，同樣係空間係十分之闊落嘅方正嘅。呢個樓梯底都個位置同樣都係好寬敞嘅，可以放啲雜物。睇完1樓咧，我哋再參觀翻2樓。2樓咧佢就係個格局咧就2個房間，就2個衛生間嘅，可以做到首先轉上嚟咧，左手邊咧就一個書房。呢個書房。當然佢後期可以舉翻一個客房嘅，書房呢邊咧就帶咗個露台嘅露台，好似我哋對面嗰棟咁就成棟都賣咗噶啦。佢個嗰個陽台咧就整咗個飄窗，整出嚟咧個空間咧又搭咗個陽光嗰個棚，就可以個空間再闊啲啦，用翻個位置。再入翻嚟咧，書房隔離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嗱咧。
幾大，起碼超20個方啊！嗱，呢邊咧就一個衣帽間嚟嘅，主人房隔離就衣帽間，可以女主人嘅收納嘅地方，同樣嘅空間感係十分之夠嘅。嗱，再過翻嚟咧，衣帽間隔對面咧就我係2樓嘅主人房嘅浴室啦。嗱，洗浴一體啊，空間十分之夠。主人房出去咧，帶咗個大露台嘅。同樣依個位置，依一個位置，依一棘咧就可以整咗佢，即係自己加個倒一個棚又好，打一個地面可以用埋依個位置嘅。嗱，依家我哋就再參觀翻3樓。3樓咧同樣嘅話，佢係帶2個套房嘅。3樓係帶2個套房嘅。嗱，依家就上到嚟3樓。左手邊咧就第一個套房，呢個套房咧就整個係公主房嘅格調。呢個就空間，同埋呢個就入邊又做咗個廁所，同埋個衣帽間嘅。個空間係十分之夠嘅。呢個係第4個房咯喎。最後就第5個房。第5個房咧就一個男孩子嘅房嘅。呢邊就整一個收納櫃，一排收納櫃。呢邊嘅一個衞生間，同樣係十分之方正，空間係夠嘅。衞生間出去咧就係露台。出邊仲有個大露台，可以 BBQ 啊，各方面啊，個景係十分之靚嘅。我哋所有嘅別墅都係咁嘅設計㗎啦。點解我哋係講係3層半咧？仲有半層喺邊度咧？仲有半層就喺度整個升降梯，可以上邊，不過要自己搭建。上邊就有半層嘅，上邊有半層嘅。我哋出翻去望翻對面嗰個嗰度見到嗰個窗嗰度有一半係屬於你嘅。好似咁嘅大面積，依家賣緊係咩貨值咧？驚喜價150萬到170萬呢個幅度，可以擁有一套咁靚嘅3層半嘅大別墅。就贈送前後花園喎，即係前面嘅花園同後邊嘅花園都係屬於你嘅。贈送花園咧就100到200不等嘅面積段嘅，就贈送花園咧就唔需要收物業費嘅。我哋物業費咧就別墅係2蚊半就計嗰個建築面積嘅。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咁靚嘅大單位嘅別墅好筍。依家貨浪咧都係10套左右嘅啫，有興趣嘅可以私信聯繫威勝哥，可以現場約看睇房冇問題嘅。今日就介紹呢度，我哋下期再見。